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。今日呢，我會同大家分享一款非常之咁簡單又快速嘅湯水嘅。介紹翻所需材料：紫菜1塊啦，豬肉碎我哋會用到100個 gram 嘅，咁就1嚿嘅豆腐啦。我哋而家呢，就嚟醃咗啲肉碎先啦。咁我會落1茶羹嘅糖啦，少少嘅雞粉啦，令到啲肉碎更加鮮味啦。同埋呢，我仲會落少少嘅胡椒粉啦，劈咗豬肉嘅一啲腥味啦。跟住呢，我會再落2茶羹嘅豉油添嘅。我唔中意用鹽嚟醃豬肉，我中意用豉油，因為會令到啲豬肉更加滑啦，同埋增添豆香味嘅。豬肉呢，最重要就係落粟粉啦。咁我會落2茶羹嘅粟粉啦，令到啲豬肉呢就會變到好滑啦，好軟腍啦咁樣啦。落齊晒所有調味料之後呢，我就會將啲肉碎啦同啲調味料 mix 埋一齊之後呢，我就會加啲水落去同啲豬肉撈埋一齊嘅。因為加咗水落去醃嘅豬肉呢，係會令到啲豬肉會有更多嘅肉汁啦，令到啲豬肉更加嫩滑啦咁樣啦。咁啲清水呢，我係會逐少咁樣加落去啦。咁就話當你攪拌啲豬肉，覺得佢係開始有阻力啦 ，feel 到個阻力啦，我先會再加多1次嘅清水落去啦。咁當你攪拌到佢覺得佢完全順滑啦，咁即係話咧呢個肉碎呢係已經索夠咗肉汁噶啦。咁我會加翻少少油落去，幫手封住啲肉汁嘅。醃好咗啲肉碎之後呢，我會切翻啲薑啦，因為滾湯呢，落啲薑呢，啲湯係會特別香㗎。咁切好咗啲薑片之後，我哋就擺埋一邊備用先啦。咁而家呢，就輪到處理啲豆腐啦。咁我買呢一款豆腐呢，佢係1 pack 入邊就有2嚿噶啦。咁我將佢剪開咗先。今日呢個湯呢，用1嚿豆腐就夠噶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將個豆腐開咗佢先啦。跟住就將嚿豆腐反轉倒出嚟啦。啲盒裝豆腐咧都幾難倒出嚟嘅，咁我通常咧就會用個鉸剪啦，就喺個盒底度剪2個窿仔啦，跟住咧就會好輕易地將啲豆腐倒出嚟噶啦，睇下都好完整噶喎。跟住咧就將啲豆腐切到一嚿嚿咁啦，咁大細冇乜所謂嘅，你中意大嚿啲、細嚿啲，隨得你中意點切都得。咁我通常咧就切到四四方方咁樣啦。切好咗嘅豆腐咧，就將佢擺落個碟度備用先啦。所有嘅食材咧都已經準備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煮啦。我哋將之前切好嘅薑片擺落啲滾水度煲佢5分鐘先，等啲薑出一出味先。而家咧就已經聞到薑嘅香味啦，咁我哋就 keep 住個大火啦，跟住咧就將之前醃好嘅肉碎啦，用筷子整成一嚿嚿咁樣，就擺落啲水度，咁咧就會變成一個個不規則嘅肉丸咁樣啦。跟住咧就將之前切好嘅豆腐啦倒埋落去啦，等佢哋一齊煲一陣間啦。因為咧落咗豆腐之後咧，啲湯嘅溫度會即時降低咗噶啦，咁我會冚翻個蓋啦，等佢再一次滾起嘅。睇到啲水一滾起，我哋就即刻開翻個蓋啦，唔好滾太耐，因為咧滾得太耐啲豆腐就會變鞋噶啦。咁我哋就將洗好咗嘅紫菜啦，就擺埋落啲湯度啦，跟住咧就用筷子將啲紫菜揚散佢啦。因為咧我要啲肉丸係完全熟透啦，所以我會冚翻個蓋，用細火煮佢2分鐘。煮咗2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蓋，跟住我會試下味啦。若果唔夠味嘅話咧，咁我哋會加翻啲調味俾佢啦。咁我會落翻1羹嘅糖啦，少少嘅雞粉啦，同埋1/4羹嘅鹽啦。最後我會落翻少少嘅麻油，令呢個湯更加香。咁我哋將啲調味料撈勻咗之後呢，呢個湯就已經係完成咗噶啦。咁我而家就滗起咗佢先啦。呢款簡單又快手嘅紫菜豆腐肉丸湯就已經完成咗啦。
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，請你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仲有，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